大家好，又係我收一次啊！嗱，呢部雙擎601啊，佢個故障點咧就係踩剎車嘅一腳到底，而且嗰個助力泵啊就頻繁起動，即係隔幾秒又打下時咁樣響。咁啊，佢亦都呢台車喺出邊檢查過噶啦，就係話報呢個 C1391 儲能器異常泄漏，咁啊個個都話冇得整噶啦，只可以更換總成。咁啊，我頭先讀個故障碼。係報呢個 C1391 儲能器異常泄漏，其實呢個故障碼就已經話俾你哋聽點樣去整噶啦。佢儲能器泄漏咧，我哋就直接針對整儲能器就可以噶啦。咁我哋而家拆個總泵落嚟，進行維修。嗱，個總泵咪拆落嚟啦，我哋而家打單佢進行維修。其實 C1391 呢個故障碼咧係最好整嘅，亦都係故障率最高嘅，佢主要都係呢啲密封圈老化磨損。我哋只需要將我哋呢個沙律包裝入去咧，問題就可以解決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全部拆散咗啦，睇到呢啲膠圈老化，呢個爛咗啦。嗱，呢一邊咧啲膠掹個線啦。嗱，呢個係線頭板，呢個白體，呢個係電磁閥，呢個係儲能器。咁我哋而家係全部清洗乾淨，組裝再換呢個沙律包上去。問題就可以解決噶啦。好，我哋而家開始。咁呢個剎車總泵我哋已經係更換咗沙律包同組裝完畢啦。咁我哋而家執翻台車試一試睇佢仲有冇出現呢個故障。我哋而家加翻剎車口內排空。呢啲一定要加啲靚嘅剎車啊！嗱，咁啊排咗空啦，我哋已經開咗試咗車啦。依家個助力泵都冇頻繁啟動啦。咁啊證明我哋換咗呢套沙律包係可以解決 C1391呢個問題嘅。依家正常啦，嗱，故障碼都冇啦，而且呢啲都係冇着啦。依家1個鐘都唔會打一次啊！好，咁啊交咗車嘅正常啊。